伏羲鼻，伏羲鼻咧我就見過，單西鼻咧我就冇見過。伏羲鼻、單西鼻咧，以前我都話睇相書嘅時候係咪呃人㗎？邊有呢啲鼻㗎？你都係成日懷疑㗎嘛，成日講你自己睇相書到啦，唔好盡信喎，要自己慢慢研究。點解我以前學睇相嘥咁多時間咧？我冇跟師傅學。日日睇完書之後，慢慢研究，睇10幾年時間都唔夠膽幫人睇。咁你而家學就着數啲啦。你學完之後，起碼你眼光唔夠，你都識睇先啦，係咪？咁伏羲鼻即係點？伏羲鼻原來鼻咧去到印堂，我信係有噶嘛。原來鄧蓮如個相就係個鼻一路到印堂，冇見過人我都唔信。你唔好信整容嗰啲喎，一直情係連埋嗰個印堂一路出嚟嘅。咁呢啲上網你揾到啲相噶嘛？咁你就好容易知道話原來真係有呢啲鼻嘅。啊，未見過啲又話呃人。但係單西鼻我就未見過啦，單西鼻鼻準貫天庭喎。咁伏羲鼻就真係會點咧？貴，呢個係超級排第一嘅貴。鄧蓮如以前個爵位勁過彭定康噶嘛，貴唔貴啊？好高級喎，古代嚟講可能叫一品大官噶咯喎。